你30萬，大多你100萬添。2 pair 咁惡，不過我兩頭蛇冇理由唔搏啊，跟你100萬。似乎我隻牌有用啲噃，200萬。大我今晚手氣差就唔好玩啦。大我黑就唔好玩啦，早啲翻去賠下數。咁多位早唞啊！大鱷乜今晚帶個益友嚟啊？講明玩天光噶嘛？你一睇佢污晒味啦，無謂再黑佢啦。阿姨啊，叫醒個司機。大鱷，你咪真係要走係嘛？係啊，聽晚陪你玩過。由佢啦，輸唔起無謂監佢啊！吓，你話咩話？我輸唔起。呢位就係南哥啦嘛。俾面嘅咪叫聲南哥啦，唔俾面嘅講多句都無謂。既然今晚大家咁有興致嘅，不如小弟陪大家玩下嚟。俊哥，唔係唔受我玩啊嘛。歡迎。阿叔，今晚你洗咗成晚牌都好攰噶啦，不如休息下啦。小姐，唔介意嘅，幫我哋洗牌啊！我唔識㗎。我就中意你唔識，我諗冇人反對嘅。洗牌，使啦。煙話啦，咁就500啦。有冇搞錯啊？落拍都1000啦，話500係500萬噃。你玩嘢啊？煙啊！如果你唔去嘅，咪下鋪咯。做咩啊？冚唪唥都唔去啊？喂，二仔底嚟啫喎！嘿，咁啊多謝晒啦！啊，呢兩個你嘅，呢兩個我嘅，俾你咪要啦。多謝。呢一個下一鋪洗牌啦，小姐。你睇下，煙話事，學你立拍100萬，點樣啊？我跟你100萬，我再大多你係咁以300萬，點啊？唔去啊？南哥，你去唔去啊？呢位咧，執埋，點啊？多謝喎，洗牌啦，唔該。你玩啦。女啲啊話，咁咪脆脆地3000，成晚都咁好彩嘅。女啤話咧，2條女就200萬，你鋪鋪都咁好牌，我跟你200萬，大晒你台面嗰啲。喂，南哥，乜輪到你玩嘢啊？咁冇計啦，既然南龜玩到，咪陪佢玩下啦。靚女，
派牌啦。咁都有嘅，隻十跌歪咗喎。我依家唔夠開咩？有啲人唔拋得噶。南哥，我知道你唔拋得，不過你輸得。三條女，你計數啦。誒，今晚唔使輸，算執翻身彩。俊哥，日再玩過。多謝喎。其實你上次嚼咗佢成千萬，我今晚同佢執翻9嚿都有你着數啦。有福冇使盡你啊！早唞咁多位，係咁。